睇埋場本地波啦，南華咧以2-1擊敗港會嘅。三個入波都喺下半場出現，詹士比查喺63分鐘幫港會領先啦。但佢哋開心咗咧，唔夠2分鐘，李子豪近門頂入幫南華攀平。去到78分鐘啦，卡利祖嘅傳送，咁史高斯就突破越位，最終係射入埋，南華反勝2-1完場。